大家嚟到 Doctor Low Psychology 嘅 Side Purpose Podcast。今日請到一位嘉賓叫做 Julie，咁佢而家係一 Hello，位模特兒嚟㗎嚇，呢個好犀利嘅 career，大家應該會發晒光咁樣模特兒喎。咁不如請阿 Julie 咧就介紹下佢自己先。好，Hello，大家好，我係 Julie，我係一個時裝模特兒、英文老師同埋 Pilates 老師，哦，Slasher 嚟嘅，即係時裝模特兒啦，英文老師係，啦，亦都係一個 Pilates 嘅老師嚟嘅。咁你嘅背景係以我所知係一個英文老師背景嚟喎，其實係你讀嘅都係讀英文老師喎，係嗯，咪？係啊，我本身讀英文嘅中小學教育嘅，咁都有接觸少少嘅心理學知識啦，但係咧主要都係講緊英文嗰方面，同埋比較關於點樣去教一啲學生咁樣。其實我同你應該係網友咗好多年㗎，係，你基好似本上好耐之前 好耐，follow 咗你，但係係一啦係啦直都冇講嘢。跟住係啦有一段時間，我見你好似好少 update 或者做咗發展另一方面，即係可能 podcast 嗰方面比較多。係啦，我哋應該你基本上係我哋最早期嘅嗯，朋友嚟㗎啦，應該我哋係，互科咗可能有超過5年嘅時間㗎啦。嗯，不過係我咁耐啊，原好來耐噶啦，不過係我近排，你連我有中間一段時間冇 update 你都知，你就知噶啦，係啊，啦係啦，咁啊近排就發展緊呢個 podcast，咁我就發現咗 Julie 咧係，即係唔係發現，我一直都知嘅，就係佢做緊一啲好得意嘅嘢。咁而家一嗯聽佢講咧，就仲加得意啦，即係3樣嘢嘅，3個支嗯，柱咁樣嘅，又係一係，個 Pilates 嘅 instructor，英文嘅老師，亦都係modeling model。嗯。咁邊一個係你嘅主要嘅發展方向咧？其實，我主要係 modeling 嗰方面嘅，咁但係因為本身有呢個 education 嘅背景，咁所以我自己又可以做下啲 online teaching 或者係有陣時幫人補習咁樣咯。係，但係最主要都係仲有 Pilates。咁有陣時因為我家姐佢本身係開 Pilates，唔係開孕婦瑜伽 studio 啦，咁佢仲有其他嘅可能 yoga 或者 Pilates 可以教下，咁我就會幫佢手啦。同埋都會喺 fitness centre 度教 Pilates，但係我主要係我工作就係fashion model，咁有陣時就要出國工作，係啦，喺香港就啲時間如果係自己 set 到嘅話咧，我就會多數都係教班咁樣，即係好似係填滿晒自己嘅每日嘅行程，我自己會比你你較開心啲。你家姐嘅 career 都好特別喎，孕係，你有婦員啊，機會可以係啊有係啊，機會可以訪問下佢。我呢個我係啊，好少聽咁專門嘅一係啊，個瑜係啊。伽服務對象。係啊，幾有趣嘅，佢自己嘅心路歷程都係有機會可係咯以訪係咯係咯，問下佢。我都會咁做啊！你介紹俾我食。嗱，我好，我最想知就係咩咧？就係英文 education 啦，即係你其實你一個 RT 嚟噶嘛，你應該係一個註冊教師嚟噶啦，嗯，係咪？點係，解咁轉變到去成為一個時裝模特兒咧？嗯，係。咁我其實係嗰陣考完 DSE 之後，我就諗住試下影下相啦。嗰陣唔知做咩好，咁我影下相啦，都好似有翻少少 part time 嘅，但我都唔知自己將來做啲咩。但係嗰陣係已經係將會讀 education 呢一科嘅。咁我本嗯身讀 education 係因為以前中學嘅時候有啲好好嘅老師啦。咁我自己本身都中意英文嘅，但係我英文以前係好多時候都係一啲死背咁樣嘅公式咁嗯樣嘅形式去讀呢一科啦。咁但係同埋咧，我就好想知道究竟可以點樣做好啲啊。咁我當時有2位老師都係好 take care 我，咁有陣時我就會自己作文啊，跟住俾佢哋睇之後咧，就覺得哦，好似做老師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我嗰陣又嗯唔知讀啲咩好，咁我覺得如果教識到人，咁好似覺得自己都有啲成就感咁樣咯。嗯咁所以就嗰陣揀咗英文教育。咁但係咧後尾點解會有咁嘅轉變？就係我啱啱講過嘅，考完 DSE 之後咧，去試多啲影相啦。跟住我以前嘅經理人就
無啦啦 DM 問我啊，你幾高啊？有冇興趣做模特兒啊？咁樣我就覺得我完全冇接觸呢一行，我都覺得啊呢一行係點樣嘅？係咪呃人㗎？係咪好多好黑暗嘅潛事？規則係啦，之後我就好驚啦。咁嗰陣又啱啱考完 DSE，好似十八歲十七左右啦。八歲啫，係啊。係，跟住嗰陣又對 fashion 呢方面冇乜點樣嘅認知，之後就好驚咁樣去做 casting，係。咁然之後後尾發現間公司係喺外國係好知名嘅，跟住就膽粗粗咁好啦，試下啦咁樣咯，就開始咗嘅旅程。你呢個係，同我想象中嘅好唔一樣喎，我以為你本身就係即係中學嘅時候已經係嗯影嗯嗯，開平面 model，即係你知好多咁樣係嘅 pathway 噶嘛。原來你係係對所有嘢都唔知嘅，係，因為我就突然本身間有個人。人邀請你去。係，我本身個人比較怕生或者係怕醜咯，即係如果係要做呢啲即係咁幕前嘅，我自己係好驚，我到而家都好驚嘅有時，但係要開始嗯，係要 embrace 晒誒見到嘅所有嘅困難或者係所有新嘅 situation，咁我就覺得好似有啲見步行步同埋有啲突破，跟住慢慢就 build up 到自己嘅信心，到而家可能你睇我 IG 啊、好似好有自信，但係啊，係其實係啊。唔係嘅，同我你見到我而家呢個真人係有啲唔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位都係我比較特別嘅位，就因為我係完全同我 IG 見到嘅好唔同，係。係你係比較內向啲嘅，我覺得。係啊，因為係我以前係比較內向嘅，咁但係我就有一個位，我覺得我好想改變。我小學係唔出聲嘅，即係老師都要。我記得老師好似講過話啊，唔記得佢講咗啲咩，佢就話睇死你第時都係可能係唔出聲啊，或者係掛住化妝咁樣啦。因為我就點解你要同我講呢啲嘢咧？呢啲老但係我以前師都係。幾衰啊！啲老係啊，師 跟住 traumatizing 嘅呢啲。係啊，我就記咗好耐，跟住我就好想改變，好想可能變得 outgoing 啲啊，咁然之後後尾中學就開始參加多啲活動咁樣，好有好度嘅。跟住再入埋呢行，我就要更加要去 outgoing，去可能同平時做嘢嘅客戶去溝通啊，或者係攝影師溝通，去諗下點樣做好每一個 shooting 咁樣咯。咁但係你有冇衝突咧？你內裏嗰個你同埋而家你需要嗰個你，其實有好多衝突喺度啊。誒、每日都掙扎緊，因為咧，其實呢個係咯。成個都係好長嘅 story，我都唔知點樣講起。你可以慢慢去問我，嗯因為我到而家都係覺得好同我成個 personality 有啲唔同嘅，即係嗯。每次做嘢，你會接觸到好多新嘅人，又或者全部都係新嘅人啦、新嘅 project 啦、新嘅 shooting，你係甚至去到你嗰一下影嗰下，你先知你要做咩嘅。咁我覺得係對我嚟講好大突破，因為我本身係一個比較中意穩定嘅人嘅，但係咧後尾接觸到呢行就覺得好似唔係我想要嘅嘢，我想要嘅可能係喺呢個點講咧咁動盪嘅時代，即係好多嘢都可以轉變啊，或者突然之間話你睇下又有戰爭，又或者有好多變化啦，係啦，好多變化，有 跟住我覺 AI 得啦，突然間係啊係 AI 啊。好多變化啦，跟住我覺得哦，咁我哋係咪應該要更加去誒諗下點樣去adapt to different 嗯 situation，或者自己嗯。可唔可以試下都多啲接受一啲新嘅突破咁樣咧，新嘅挑戰，咁所以我自己其實都幾享受呢份工作帶俾我嘅一啲衝擊同埋體驗嘅。咁但係我回歸正傳，我都係每日都 struggle 緊，即係可能我有時去 event，我係會好驚，次次一入去之前我都會好驚，跟住要睇下有冇啲識嘅朋友，咁我就會舒服啲咯，即係會同佢哋講嘢咁。其實係某程度上係有啲辛苦嘅喎，你咁樣會唔會㗎？即係你個人咧，其實就同嗰樣嘢係令到你好有 threatening 嘅一啲 signal 喺度噶嘛。成日對住唔同嘅人啦，跟住你嗰個行業就係要好 outgoing 啦，好 sociable 先係比較理想噶嘛。但係你呢嗯。個性格喺呢個行業，其實會帶來啲乜嘢獨特嘅好處咧？其實你覺得？
我覺得呢一行又真係未必個個都係 outgoing 嘅，咁我都接觸到好多都係比較內向嘅朋友。咁有陣時好處就係可能你會 sense 到每個人嘅感受，或者係比較重視一啲細節嘅。我自己覺得嗯嗯好處就係講咧，因為我就覺得唔係每個人都係咁 outgoing 嘅，咁所以有陣時我認識到新嘅人，我覺得好似佢哋唔係真係咁外向，咁其實係但係我都會好願意去接觸去了解佢哋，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係有獨特嘅性格，咁係啦，我自己比較中意可能一對一咁樣傾偈啦，咁所以有陣時可能就係注重呢啲細節多啲，或者係個人可能比較仔細啲，咁所以就喺工作方面可能就可以更加了解到我真係要做啲咩，或者係人哋會比較知道我本身嘅 personality 咯。咁會唔會話你平時嘅教學工作咧，兩邊教學工作啊嘛，即係英文嘅教學啦係啊，，Pilates 嘅教學咧，其實係平嗯衡翻你呢種咁樣嗯，嘅 係啊，struggle 嘅，係啊，揾係啊，翻好係啊。多 inner peace 啦，嗰度我覺得係，係啊，係啊，我自己都幾享受教人嘅 moment，因為覺得有陣時見到佢哋進步，或者佢哋好感激我教到佢一啲可能我今次又默書高分咗，或者係 core 好似勁咗，跟住我覺得嗯，原來我自己即係喺佢哋嘅成個 journey 都係有貢獻，我就覺得都幾開心嘅，係啊，跟住我就會諗係咪真係有呢個能力？我有時都會諗，咁係咪真係有呢個能力去做，即係幫到佢哋少少嘅改變咧？咁我都會諗呢樣嘢。但係我聽翻嘅 feedback 都係 OK，咁我就覺得都幾開心嘅，係啊。有冇平時諗過啊？邊種嘢對你嚟講成功感或者嗰個享受程度高啲咧？你嘅 modeling 或者你我嘅 teaching 嗯兩邊，嗯，我有不斷諗嘅，因為始終覺得 modeling 都唔係一個好 sustainable 嘅嗯，嗯 career，因為始終都可能有年齡限制或者係身體嘅，因為我變哋成日都要 化 keep fit 嘅，係啊，係啦係啦，我哋成日都要 keep fit，咁所以我就諗緊呢個狀態係咪真係可以去到你10年之後、5年之後都可以咁樣做咧？咁所以我自己都不斷去揾緊一啲新嘅路向嘅。我自己覺得 modeling 係我自己最想做嘅，同埋最想睇到變化嘅，所以我都就算係好難，呢一行真係對我嚟講係幾艱辛，但我都好願意去堅持落去。咁其實我已經做咗大概5年，5年幾左右噶啦。我諗我由19歲開始入行，咁一直都係即係可能之前讀書又一直做緊 modeling 呢一行，跟住出到嚟。我都係本身諗住 full time 去做呢樣嘢，但係覺得而家成個嘅市場都比較競爭大，冇以前，係啊係啊，嗯同埋冇以前咁好，咁所以都要揾多啲唔同嘅路向，咁然之後就覺得咁我唔好嘥咗自己 education 嘅背景，同埋自己都對教書都幾中意嘅，咁所以就教 Pilates 同埋教英文啦。Pilates 本身我都冇接觸嘅，但係我外國嘅經理人就話：你不如試下 Pilates 啦，因為我以前係比較 muscular 嘅，即係你嗯見我都瘦嘅，但係我以前嗯會去打排球啊或者做 gym 嗯啦，咁就同外國嘅 model 佢哋要嘅體格係有啲唔同嘅，嗯跟住佢哋係類似你見到有啲 XS size 啊，係真嗯係好瘦好瘦，係冇肌嗯肉嘅。嗯我就同佢哋係會有啲出入嗯咯，佢嗯成個體格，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 struggle，就係我點樣先可以做到健康之餘，又達到嗰邊嘅要求，即係外國市場嘅要求咧。咁呢樣嗯。其實我每日都 struggle 緊嘅，係啊，頭先咧，我最有係啊，興趣知咧，你話你最想做嘅係 modeling 啦，佢俾你好多嘢，係咪？你好想係 嗯 achieve 到或者睇到自己改變咁樣，但係咧，其實你嘅內裏核心咧，某程度上個性格又同呢一行咧唔係好 match 嘅喎。點樣理解呢度嘅？你想喺 嗯。modeling 身上其實係揾到啲乜嘢咧？其實，因為呢行係，我覺得係真係好大挑戰。例如有陣時因為我喺外國都有公司嘅，嗯例如喺意大利米蘭嗯咁樣啦。咁我記得我第一次出國係2022年，跟住去到嘅時候咧，就覺得哇〜
好似好開心咁樣，又可以去旅行啊，又好似覺得如果我做到一啲國際認可嘅嘢，我自嗯，己會對自己嘅呢個身份認同係會更加高。即係係我會覺得哦，我自己真係一個做緊一個 fashion 嘅，喺 fashion 界真係有啲嘢做到我自己會咁覺得。但係去到嘅時候，我覺得哦，原來唔係想象中咁簡單。casting 例如 casting，你要一個 casting 可能係細嘅 job，要等3個鐘左右，大嘅 show 可能等3至5個鐘左右，咁然之後仲要係可能一日要跑4、5個 casting 嘅，即係。係，係啊，有啲人係要搭的士或者係自己揸車添，跟住覺得好似好多嘢都唔同，但係都好新奇，都好辛苦，因為覺得原來哇個世界競爭係原來咁大嘅，我自己嗯淨係喺香港唔知咁多，嗯唔知咁多嘢，跟住我就覺得好對呢件事好覺得好 curious，然之係後就係對自己嘅身形要好做好管理。係。咁就覺得哇，呢件事係完全唔係我想象得到嘅嘢咯。嗰個係滿足感喺邊度？其實嗰個滿滿足足感感就係每一次去一次嘅旅程，我係每次都好驚，即係我每次要出係啊！國之前，我好擔心，我係擔心到咧，你去咩？之前你每一次 event 都好驚，我聽你講我都驚好多次係啊，噶啦。個滿足但係感喺邊咧？但係如果係啊係啊咁嘅話，係啊，滿足感。係啊，我覺得係自己真係有一次嘅經歷，咁我就覺得已經係好滿足。例如去意大利咁樣啦，嗯咁咧我係其實好驚㗎，我每次都會覺得啊，我好似咧未夠瘦啦，即係自己會有呢個 嗯 struggle，未夠瘦，自己狀態可能未夠好，跟住又覺得啊會唔會冇嘢做咧？因為去到嘅時嗯候，你有公司啦，但係你唔擔保有嘢做。你去到嘅時候，你仲要去 casting，你要同幾百個人爭，可嗯，能一個 spot。你所有機票住宿你要自己俾錢嘅，係，跟住其實你係唔會諗賺到錢嘅，你係一個 experience 嚟嘅，咁所嗯以個滿足感係一個旅程或者係一個好令你大開眼界，或者係對你人生有一個另一種嘅睇法嘅一個滿嗯足感咯，係啊。嗯就會覺得哦，自己原來單獨都可以做到呢樣嘢。我以前係冇諗過自己可以出國幾個嗯月，去一個陌生嘅國家，然之後夜晚仲要喺條街都即係可能做完嘢翻嚟，都冇諗過呢啲嘢嘅。跟住我就覺得哇，原來自己係可以 achieve 到呢啲嘢，咁我就好想繼續，OK。去試，好想去睇下哦，我下一次呢個 trip 會得到啲咩，或者係有啲咩係轉變咧？咁係啊，其實就係每一次恐懼、恐懼、恐懼、恐懼，但係你每一次都有係突破到呢個恐懼，係啊，係啊，得係啊，係啊。到嘅滿足感，而令你有成長。係啊，係，因為我自己其實都好怕事，即係我啲朋友都知，我係好多嘢都會好憂慮啦，擔憂嘅，係啊，焦慮，跟住但係我都會覺得哦，呢個係我想做嘅嘢，我就要一定要做到，一定要堅持，咁所以我就不斷係同自己嘅擔憂、自己嘅內心嘅幾個惡魔喺度掙扎，喺度同佢打交咁樣，每一次可能做嘢嘅時候，或者真係要出國嘅時候。點樣做到呢？好多人都想做某啲嘢，但係好多人都會好驚、好驚、好驚。驚嘅話就唔做噶啦噃。你係點嗯。樣每一次去打仗，打到自己 keep 住做落去嘅咧？我會 set 目標俾自己，即係可能例如啦，我有時有啲小目標嘅，就係我今個月一定要同到2個陌生人去傾偈。咁陌生人係可能係可能係真係可能同行有啲可以交流到嘅朋友，我會好想同佢哋即係了解下佢哋點樣做到一啲嘢，或者係大家有啲咩可以互相 share，或者係 inspire 到大家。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喺對話當中去反思，或者係聽到人哋講嘅嘢，我都可以俾啲意見，可能係少少嘅幫助，或者係少少嘅提示。咁可能我覺得喺大家嘅成長當中都係有幫助嘅。同埋都可能係 set 啲 target 俾自己，例如我要喺做運動或者係均衡飲食嘅情況之下減到去咩 measurement，我喺一個月要做到。咁就算做唔到都好，你會見到自己慢慢其實有進步，因為你要去 achieve 呢樣嘢，你一定要去努力，一定要去行動。即係可能你俾個 deadline 自己，因為我都就係出國啦，咁我剩翻十幾日嘅啫。跟住我就同自己講，我一定要早起身去做運動，一定要係每一餐都要食得好健康。咁
你要知道有啲咩食物係你嘅敵人，咁你就自然唔會食呢啲食物，因為佢對你身體唔好或者係對你成件事係冇幫助，咁所以你就唔會去做呢樣嘢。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又或者係我記得之前原子習慣都有講過，就係、當你要做一啲例如係我今日要閱讀一篇文，咁你就將佢咧同另一個習慣聯繫，你應該有聽過聯繫一齊，咁你就會比較容易去行動。即係譬如話你可能朝早你一定會飲咖啡嘅，咁你飲咖啡嘅時候，你指定自己一定要去睇一篇英文，咁我覺得行動力係會大咗嘅，係。嗯，咁啊，對我嚟講，你係用一個目標嘅框架去激勵自己，即使你好驚，嗯嗯都係嗯可以去做好多，即係抵抗呢個驚恐啦，抵抗呢個憂慮啦，去做一啲嗯同你嘅目標嗯，相關嘅事情啦。咁呢一樣係嘢咧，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就係困難啊！困難就在於咧，佢哋嘅目標唔係好清晰。嗯係點解你會慢慢由一個你所謂嘅好內向嘅女仔咧，發展到個咁強大嘅，喺一個同你性格完全唔 match 嘅行業底下嘅目標，咁強嘅目標咧？喂，呢我覺得都個對我嚟係。講咧，點嗯樣對我嚟講咧就好得意嘅，因為從我嘅心理學嘅理論去睇咧，中間一定會有個 bridge 嘅。因為嗯，你嘅性格同或者嗰樣性格，或者有一啲性格你冇自己去 unravel 到出嚟住，先可以同你而家呢個咁相反嘅 career 可以 match 到，所以我係好有興趣去理解你中間個心路歷程係點樣。即係你嘅意思係我經歷咗啲咩，令到我係啦，係啦，就係啦，算呢個性格都可以堅持到落去。冇錯啦，冇錯啦。我覺得即係我自己有時都會諗呢個關關難過關關過呢樣嗯嘢。嗯跟住我自己，因為我成日都會諗，我唔想做一啲我80歲會後悔冇做嘅事。咁嗯其中一樣就係，因為我一直都會好想喺 model 呢一行有突破，我好想試下去外國，真係做到啲我自己都好 proud of 嘅嘢。但係其實我都已經失敗咗，我失敗咗兩三次左右噶啦，已經。嗯嗯因為第一次去到嘅時候，我有公司嘅，但係咧又冇乜 job 喎去到，咁我就嗰陣咧就會當係旅行咁啦，周圍去玩啦，又可能飲飲食食啦，跟住我就覺得翻到嚟，我做緊啲咩咧？我呢3個月唔知自己做緊啲咩，但係都係嗯一個好嘅體驗，對我嘅人生觀係有改變，就覺得哇，原來世界咁大，即係咁多嘢可以睇到，或者係原來呢一行大家都掙扎緊。有啲嗯人係甚至係一日唔食嘢去準備 casting，或者係淨係食啲垃圾食物都有嘅。跟住我覺得，嗯同埋同每個人相處，我自己都覺得都幾有得着，因為每個人性格都唔同咧。跟住我就覺得，哦，我都幾有興趣去了解呢個世界唔同嘅人，佢哋嘅性格，佢哋嘅 background 係點樣。我想繼續去探討，同埋繼續去了解呢個世界究竟係點樣嘅。咁所以嗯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動力啦。咁然之後咧，我就覺得，哦，失敗咁多次，我究竟我要點樣改進，我先可以做到最好，或者係點樣先可以真係做到我想做嘅嘢咧？因為我其實我自己都好容易放棄嘅。講真，真係我係如果我唔使出國嘅話，我可能就即係都係 keep 住飲飲飲食食啦，都有做運嗯動嘅。但係我冇一個 target，我覺得如果我有個 target 嘅話，我自己會更加有呢個行動力。或者係就算我好驚，我都要做嘅。同埋可能就係我自己真係好想喺呢一行有一個新嘅突破，所以我就會不斷試。咁然之後講嘅第二次困難就係喺我2024年頭嘅時候，我誒再一次出國啦。咁我之前間公司就轉咗另一間啦，好似比較好嘅公司。咁但係咧，佢之前就有好多問題出現啦，咁咧導致我自己有啲荷爾蒙失調，突然之嗯間冷晒面。你見到我而家皮膚好好，但係我嗰陣係去到嘅時候係個皮膚狀態係佢哋覺得我做唔到嘢啦，跟住就即刻同我嘅喺外國嘅經理人講話啊，唔得喎，Julie 而家佢嘅狀態真係做唔到嘢喎。跟住佢哋都好唔開心或者唔高興或者係有少少嬲。嗯咁但係因為我自己都唔知
原來有呢個情況出現係咁嚴重，因為係突然之間爆得好勁，同埋自己成個人都係好唔開心咁樣嘅狀態過去，跟住去到嘅時候做唔到嘢啦。我喺第三四日嘅時候咧，我個公司就話：哦，你真係即係評估完之後就覺得哦，你不如聽朝翻香港。跟住我就覺得啊，但係我咁難得先過咗嚟喎，跟住我有機票啊。住嗰啲全部我都要自己俾錢噶嘛，係，跟住我就覺得我唔想放棄，但係又好似無能為力，因為嗰陣好緊張咯，我覺得我自己好似搞唔到啊，跟住又有啲放棄嘅，就靠唔食嘢去做呢件事，或者係已經係冇力做運動啦，咁都冇去到好誇張，即係可能一日都會食到一餐，但係日頭就係食一個包咁樣，係好嗯唔健康。跟住後尾可能係一啲感情狀況啦，跟住我嗯就好唔開心啦嗰排，跟住見到我自己個精神狀態、精神面貌都係好差嘅，咁所以去到嘅時候，但我又好想堅持，我又想睇下我究竟幾個禮拜好唔好得翻咧，因為我冇試過突然之間咁樣啦塊面，跟住去嗰度睇醫生啦，去到3個月都未好翻，但係咧呢個旅程令我都有唔同嘅得着嘅，好多 ups and downs 嘅，都識到啲唔同嘅新嘅朋友啦，同埋自己用呢個旅程都可以叫做療傷，因為有係，啲感情嘅事發生啦之前，咁所以就去咗唔同地方啦，又去咗西班牙，又去咗探朋友咁樣啦，跟住係有唔同嘅體會。咁最尾塊面係要成8至9個月先好得翻晒嘅，而家好翻晒噶啦。嗯咁我覺得哦，原來一個人嘅情緒係可以咁大影響，或者係飲食可以咁大影響。跟住我就令到我更加好想去做一啲可以照顧到其他人嘅心靈嘅一啲事，一啲嗯。嘅職業。咁我覺得 Pilates 都係一個好好可以幫助到自己同幫助到人嘅一個職業。咁所以我就後尾有教到 Pilates 咁樣。以我觀察，即係聽你講咁耐咧，其實咧外表上咧，即係 modeling 嗯呢份工咧，似乎就同你嘅性格唔 match 啦。但係其實咧，佢俾到你嘅一啲價值咧，就正正係你性格上最 match 嗰一對。譬如話你係一個好着重personal growth 嘅人啦，以我咁短時間嘅傾偈咧，着重 嗯 personal growth 嘅人啦，中意突破自己嘅人啦，咁正正喺 modeling 呢個 career 入邊咧，就完全可以俾到你好多呢啲 experience 啦，life changing experience 啦，而令到你嗰個我哋叫做 psychological richness 啊，即係 psychologically 咧，你會更加 rich。呢啲嘢 exactly 就係你性格或者你本身想要嘅嘢，所以其實外表上就咁睇起上嚟咧，你唔係好啱所謂嘅唔係好啱呢個 career。嗯但係其實呢個 career 正正就係你咁啱得咁巧咧，撞着一個好你好需要有嘅嘢嘅 career。That's why 咧，你可能就係因為咁，所以好享受呢個旅程。嗯，係係即係我會咁樣去係。理解呢件事啊。即係比較自己喺呢一行揾到自己缺失嘅一啲嘢，即係例如勇氣或者係點樣可以適應新環境，呢啲都係我以前冇嘅嘢。即係我以前可能嗯，比較穩定或者比較怕事，咁而家就係啊，可以慢慢去嘗試做好啲咁樣，去改可能變自己。可能你暗啞底係好想將自己呢個即係你覺得係唔好嘅地方係 improve 啦。咁而呢個 嗯 modeling 嘅 career 咁啱得咁巧，俾好多呢啲機會你去訓練你去做好啲啊咁樣。嗯想你同大家分享下咧，喂，如果啲同朋友咧，即係啲聽眾咧，我都想有一個模特兒嘅夢想咧，其實佢會點樣可以挨近啲呢個 pathway 咧？因為呢個 pathway 對我嚟講係嗯好封閉嘅，嗯。佢會點樣可以去近少少咧？模特兒，因為而家呢個世代啦，其實模特兒都分咗好多種嘅，即係可能平面模特兒啊、廣告模特兒啊，一啲外國即係可能係 high fashion 嘅模特兒啊、行 show 模特兒啊。咁我自己就係比較係時裝嗰邊啊，同埋因為我自己都高過有177，咁咧嗯就有時行 show 啦，同埋喺外國嗰方面，喺外國公司咧，佢哋都係中意呢一種身高嘅模特兒。咁而家呢個時代比較容易入行噶啦，已經即係嗯喺 IG 可能你 po 多啲相啊，或者係主動去 reach out
其實都已經係對你好大幫助。但係咧，要知道自己定位喺邊度咯，同嗯埋即係如果你係即係適合一啲廣告嘅模特兒嘅話，你就可能自己去拍一啲片啊，或者係揾一啲公司係真係適合你呢個你想做到嘅形象，咁佢哋都會好盡力去幫你嘅。但係都要知道呢一行其實都真係好唔穩定，同埋好多挑戰係會遇到嘅。尤其是如果你係真係想有個出國嘅夢咧，係真係要對自己好 harsh，尤其是嗯係你嘅身體、你嘅 measurement 嘅要求，同嗯埋本身都要有，你要係比較迎合到外國嘅市場先可以做到，同埋就係唔好放棄咯。嗯有陣時都係每一件小事做好嘅時候，當有人欣賞你，自然就會可能介紹你去接觸更加多嘅人，或者你會得到更加好嘅機會，更加多嘅機會。咁所以我自己嘅建議就係每一件小事都要做好，係做到你用盡你嘅全力去做好，咁人嗯哋見到嘅時候，自然都會好肯去幫助你，或者喺呢一行都唔好怕蝕底，唔好怕去同人哋分享一啲點樣做好嘅一啲嗯秘訣，或者嗯。係諗下點樣幫助到對方，即係點樣成就到人哋咯。咁其實你都成就緊自己咯，我自己覺得好好，係唔好浪費每一個種子，係啊係啊即係每一係啊，個機會都係一個種子嚟嘅，你唔會知道咧呢個種子會帶你去邊度，所以就唔好輕視嗯任何一個即使好細嘅機會啦，同埋都係要幫忙大家共同嘅成長啦，成就自己亦都係成就人哋都係成就緊自己，呢個係非常之啱嘅諗法嚟嘅。嗱，嗯。最尾想 Julie 咧為我哋嘅一班聽眾，唔係好知自己想做乜嘅聽眾咧，有冇啲咩諗法去分享俾佢哋聽啊？我覺得係總括咗我講嘅咁多嘢，就應該係做你自己覺得恐懼嘅事，但係你自己一直都想做嘅嗰樣嘢。嗯例如，當你係平時係一直都好中意影相嘅，咁但係又唔知點入手啊，咁你咪睇下其他人究竟佢點樣做到呢一樣嘢，或者係自己真係買一啲器材去試下，做下咁。你永遠唔知自己做成點，咁可能有一日有人提你，哦，其實你做得幾好喎，你可以咩方向發展啊，或者有人可能帶領到你，咁慢慢你就會去到你自己想去嘅地方。我自己覺得係嘗試，即係總括而言，都係嘗試同埋接受恐懼，同埋去挑戰自己。係，我覺得人生有好多嘢可以發生，即係我雖然自己都唔係，即係我覺得自己都仲細啦，對我對自己嘅觀念嘅睇法，咁但係好多嘢我哋都可以喺呢個時候，即係無論幾多歲都好，都係可以體驗到嘅。只要你自己真係想做，嗯，冇嘢難到你咯。係，我會覺得係好有力要量嘅一句説話。樂觀啲睇一啲事情，即係無論一啲事情係幾咁 worse 都好，點都係發生嘅事，一定係會幫到你成長咯。我自己覺得，嗯，好。嗯今日咧好感謝 Julie 為我哋分享咗佢嘅modeling 生涯啦，一啲行業嘅資訊咧，亦都係有一啲好有對大家好有 inspiration 嘅一啲 mentality。今日咧感謝 Julie 嚟到我哋呢個 podcast。咁咧，我哋就下期再見啦，各位，拜拜，多謝邀請，拜拜。拜拜。